Hello，各位好，又嚟到力哥每日分享時間啦。咁咧，聖誕節期間啊，新盤咧就非常之淡靜啦。咁咧要等到咧禮拜六啊，27號咧先有新一批嘅單位咧就攞嚟公開發售啊。咁喺禮拜六咧就會發售呢個啟德海灣啊。咁咧再次啦推出60伙咧出嚟賣啊。咁我哋好快咧就知道咧啟德海灣咧聽日啦禮拜六咧賣成點啦。喺未開始之前呢，希望大家可以訂閱、點讚同分享。有時間嘅話呢，可以睇埋啲廣告佢，多謝大家支持。咁呢，聽日呢先有啟德海灣呢新一輪嘅銷售嘅消息啊！咁而家呢，同大家呢一齊呢睇翻啦。今個禮拜啊，呢個 CCL 呢終於呢就跌啦，今次呢就勁跌喎，一次過跌翻1% 啊！咁今次呢個數字呢就反映咗啊喺雲福火災之後呢嘅情況啊！咁咧，今次嘅數字咧係12月1號咧去到7號啦，咁係 CCL 咧最新報143.56。咁咧之前嗰2週咧就升啊嘛，而家咧一鋪過幫你跌翻1% 啊。咁今次咧就反映啦喺11月底咧大埔雲福苑咧發生呢個嚴重火災之後嘅情況啦。咁發生咗火災之後咧，所有新盤即刻咧 hold 住晒停咗啊。咁咧連二手嘅成交都減慢啦。咁但係咧呢度咧就話咧，但仍然企穩143點啊，係啦。咁其實係咪即係話好消息咧？應該話咧發生咗呢個火災之後咧，呢個 CCL 咧就大跌1%係嘛？咁呢度咧即係寫嘢咧都幾俾面噶，咁啊永遠都係撐住個樓市嘅，係啦。咁咧呢度就話咧個指數咧仍然喺2024年6月之後咧1年半嘅次高啊，即係第2高啦，係啦。咁咧又話啦。2025年咧年底咧至今啦，大約咧樓價升咗4.3% 啊！咁咧從呢個歷史高位191.34啦，喺2021年嘅，咁跌咗咧24.97%，咁即係25%啦，咁咧就收窄咗個跌幅啊！咁你睇呢啲報紙咁樣講咧，都知道呢篇稿咧係中原地產交上去噶啦。咁呢度咧就話中原嘅研究部高級聯席董事啦，楊明義就話啦。咁咧，而家咧樓價上升啊，業主反價，咁買家隨時適應啊，咁即係話咧，啲樓業主就加咗價啦，咁啊買家就唔買啦，係啦，咁啊所以樓價跌喎，係咪咁樣咧？咁加埋聖誕因素啦，二手啊拉鋸啦，咁 CCL 已經連續5週喺143至145點嘅窄幅增持啊，係啦。咁咧話香港咧樓市氣氛持續向好啊！咁而家咧佢就話咧 CCL 啊，距離咧佢哋咧喺2026年啊，咁首季嘅目標147點咧，只係爭3.44點啫。咁即係話咧好快就會升翻上去咯。咁係咪咧？咁呢度咧就暗示啊，咁樓價咧應該咧好快咧就會升翻上去147點噶啦。咁呢度咧就中原城市領先指數啊，咁今個禮拜咧個指數咧就143.56啦，就較上週係跌咗1% 啦。咁同上個月比咧就係升咗0.07%，咁即係大約咧就今個月嚟講啦，冇乜轉變啦。咁呢度咧就係幅圖啦，係啦。咁呢度咧就1994年啦，去到2025年啦。咁啊睇翻咧下邊先。咁睇翻呢幅圖咧，呢度咧就係3年圖啦。咁咧喺低位嚟講咧，應該就係2025年啦3月啦。咁呢嗰陣時咧個指數係134.89啊，係啦。咁咧大約咧2025年嗰時咧即係年初啦，係3、4月嗰陣時啦，個指數係相對係較低嘅。咁去到咧而家咧係啦。喺12月8號嗰陣時咧就最高啊，最高報過145啦，咁跟住咧去到大約而家啦，係15號啦，就報呢個143.56啊，咁啊較上個月咧或者上週啊跌咗啲啦。咁啊睇翻啊呢個中原城市領先指數啊，由呢個最初1994年啊，係啦，咁嗰陣時咧個指數咧係61.32啊。咁呢個指數咧其實咧去到呢個97年啊高峰期嗰陣時咧係啦，咁啊去到100啦。大約啦，95點幾、97點幾啦。咁跟住咧，樓市開始下行啦。咁由呢個高峰期咧100度係嘛，100度啦。咁跌到去沙士嗰陣時咧，沙士之後係最低嘅，跌到32.211啊，即係32度啦。咁咧樓市嘅指數咧由呢個低位啊，喺2023年嗰時咧沙士之後啦，由32點咧就升到去
年嘅190點啊，咁啊30零點升到去190點啊，大約咧就升咗成6倍啊，3618啊嘛，係啦，咁啊大約咧就升咗5、6倍到啦。咁所以話咧，香港嘅樓價咧喺呢段時間咧，就係瘋狂上升啊！呢段時間只係大約都係10幾20年到啫，係啦。咁10幾20年咧就升咗5、6倍啊！咁所以話咧，去到2021年嗰時咧，香港嘅樓價咧即係接近咧瘋癲嘅水平，係咪？咁而家咧樓價咧或者樓市啦，只係咧作出一個輕微調整啫。咁由高位咧係啦，呢度191係咪？係啦。咁最多都係跌到去136啊、36啊、37度啦，咁啊大約跌咗30%啦。咁而家咧就升翻幾個 percent 啊。咁你認為咧而家咧香港嘅樓價咧係合唔合理咧？同埋咧係高定低咧？咁近排咧，無論咧嗰啲地產代理啊、KOL 啊，或者啲仲聯良行嘅曾煥平啦，全部咧都一齊啦，大力一齊唱好個樓市啊，係啦。咁呢度咧，中原梗係更加之唱好啦，因為咧佢哋都係個地產咧樓市嘅受益者嚟噶嘛。咁跟住咧，我睇翻個地產代理咧，中原地產咧一啲評論啦。咁呢度咧又話啦，哇，樓市啊正式轉勢啊！咁啱啱咧上個禮拜咧係啦，先跌咗咧1%啫喎。如果你而家咧話轉勢嘅話咧，係咪即係話咧會下跌咧？咁呢度咧就係呢個中原啊，施俊榮係咪啊？咁呢個咧係咪應該係阿施老闆啊，即係施永青個仔啦？係啦，而家咧中原地產咧應該咧就俾佢揸 fit 啦。佢而家咧就係呢個中原地產嘅行政總裁啊，施俊榮啦。咁佢就話啦，隨着減息口啊，息口同租金咧出現倒掛，咁咧買樓投資咧就再次呈現啦。咁預計啊，2026年咧樓價將會上升5至10% 啊。咁咧仲話香港經濟發展啊越走越穩啊，即係含穩致遠啊。咁佢話咧今年咧香港一手成交非常暢旺啦，咁反映嘅市場需求啊十分暢旺，係啦。咁今年咧，其實咧香港咧點解啲一手樓咧咁暢旺銷售嘅，或者係比較成交多嘅咧？咁因為之前嗰幾年咧有疫情啦，或者咧發展商咧就見個市跌嗰時咧就放慢手腳賣盤啊，咁減少呢個供應啊，所以咧一手成交嗰陣時咧係低啲嘅。咁而家咧就發展商咧就不停出貨啦，因為咧趁住啊政府嘅政策啊，大量輸入同胞啊，內地嘅專才人才㗎啦，咁咧就製造大量嘅樓宇嘅需求啦，咁同時係設立咗啦，咁所以咧喺呢一年嚟講咧個新盤銷情咧其實咧真係比之前嗰幾年咧疫情啊嘛，咁咧就係高翻少少嘅。咁啊睇翻呢度先。咁佢就話咧，樓價喺3月份咧就築底啦，咁之後咧就已經上升咗5%啊，係啦。咁頭先我睇翻咧，明報嘅報導咧係上升咗4.3%啫。咁呢度咧再作多少少咧，就作到去5%，係咪？咁佢就話啦，咁今年年初咧樓價咧已經咧就築底㗎啦，因為咧之前嗰啲發展商咧要去庫存啦，就減價促銷啦，咁推低咗二手價。咁咧佢就話而家咧就減完息之後啊，按揭利率咧已經回落到大約3.25厘啦，咁已經咧低過呢個租金回報嘅3.6或者3.7厘啊，係啦。咁呢度咧其實咧係啦。按揭息率咧，而家咧用呢個 P 計嗰啲咧，大約都係回落到去3.25厘度啦。咁但係咧租金咧，其實咧3.6厘同埋3.7厘呢個咧係呢個表面租金啊，因為咧呢度咧就未計差餉，未計地租，同埋咧最緊要啊未計呢個管理費啊，係啦。咁咧啲管理費咧加埋呢個差餉地租之後咧，最少打個8折啦，係嘛？回報咧就大約去到大約接近3厘啦。咁但係咧租金呢度咧仲未扣除你嘅其他開支啊，包括咧經紀佣金啊、空租期啊、免租期啊，或者呢個樓宇嘅折舊啊，甚至乎要做大翻新嘅嗰時咧嘅開支咧，其實咧都唔少噶。所以咧香港而家咧嗰個整體啊租金回報咧，實際咧應該大約都係2點幾厘度嘅啫。咁佢就話啦，而家咧租金回報咧，按揭利率咧就出現呢個倒掛，係啦，咁啊呢個倒掛係假嘅，假倒掛啦。咁咧會吸引呢個資金啊流向樓市啊。咁佢就話咧物業咧就相對一個穩定嘅資產啦。咁咧投資性咧就再次恢復啦。咁咧有唔少人啊期望咧透過投資咧作呢個資產配套啊。咁樓價咧再次回落嘅機會咧就很低啊，係啦。咁咧之前咧係啦，我都相信咧係啦呢個買樓咧，如果你收租咧
都幾穩定嘅。尤其是咧，你如果買嗰啲舊樓嚟講咧，嗰個租金回報率咧係會高少少嘅，係啦。咁咧，自從咧發生咗呢個大埔嘅雲福苑呢個火災之後咧，咁大家咧覺得香港嗰啲舊樓咧仲適唔適合投資咧，或者咧其實係咪咧即係一個咁穩定嘅資產咧？咁因為咧今次嘅火災咧，其實咧都應該嚇窒咗好多人噶啦。咁原來咧香港咧係有可能咧發生一啲咁嚴重嘅火災，咁有可能你嘅資產或者你個單位咧係會咧一晚咧個價值啊，應該係接近清零啦。咁佢就話咧，2026年全年嚟講咧，預計樓價咧會升5至10%啦。咁認為樓價咧就唔會爆升嘅，應該會隨着呢個經濟發展啊，咁慢慢咁走啦。咁樓價咧由呢個高峰期啊，由2021年啦跌到最低咧就跌咗30%啦。佢話咧未來幾年啊有條件啊每年咧就升5%啦。咁最終咧就會升翻去到個高位嘅。咁2021年呢個樓價咧真係非常之高㗎。咁而家咧樓價咧暫時升翻幾個%啦，由呢個最低位比較啊。咁究竟樓價會唔會即係好似佢咁講啊？喺幾年之後咧慢慢咁升翻高位咧？咁呢個咧，大家咧要放長雙眼去睇啦。咁我哋睇下咧，最近嗰幾日啊，香港銀行同業拆息咧個利息係幾多咧？咁呢度咧就係10月24號啦。咁個利率咧一個月嗰個咧就3.28厘啊，係啦。咁23號咧就3.1厘啦，22號咧就3.1厘啊，去到19號咧都係3.16厘嘅。咁即係話咧，香港嘅銀行同業拆息咧，而家咧大約咧都係2-3厘到啦。咁即係話咧係冇再下跌到嘅。咁咧幾時咧香港嘅銀行同業拆息咧會再次下跌嘅咧？就係咧當咧有好大量嘅資金咧湧入嚟香港嘅銀行體系嗰時咧，咁香港嘅銀行同業拆息咧先有機會再下調嘅。咁似乎啦，而家咧暫時嚟講啊，就見唔到啊。咁唔知咧將來或者幾時咧會發生啦。咁好啦，力哥今次嘅分享又到此為止啦，好多謝大家收聽收睇，記住咧訂閱、點讚同分享喎，我哋下次再見，拜拜。